而家咁樣幾好啫？起碼佢樣衰到不得了啦，係嘛？呢啲片段啫，越睇越 high 嘅，你知唔知？我記得有一個片段咧，就係十月底左右，呢、這個任志剛嚟內務委員會度報告關於雷曼事件。小弟招呼咗佢七分鐘，我發言時間就七分鐘，我一句都唔俾佢答，我批評佢，鬧足佢七分鐘。嗰一段片，你而家上去睇下，三十幾萬個 K， 我懷疑好多做銀行嗰啲 K 上去嘅 ，K 完又 K，K 完又 K， 係嘛？我話你國寶級嘅人工，國際級嘅難度，你話你先知先覺。啲銀行就後知後覺，我哋啲雷曼苦主就不知不覺。你年薪千萬，坐以待斃，錢幣個幣，我哋啲苦主坐以待斃就幣命個幣。哇！樓上嗰啲旁聽即刻拍手掌，跟住個主席，哎，唔好拍掌，鬧足佢七分鐘。你立法會嗰啲民主派議員從來都唔做呢啲嘢嘅。最多鬧鬧冒刺，咁就已經自己都好驚，唔會講錯嘅。我哋係剪住林瑞麟，你係十足惡棍無賴，你呢一個人肉錄音機，你廢柴一個。我哋三十幾萬，如果你呢個廢柴，跟住佢幾好啊？係咪？曾蔭權喺每次答問大會一見到社民連三次，佢就開始咬底嘅啦。揸住嗰份嘢就喺度，你明唔明？左瞄右瞄，你即係謀子不正，下個人真係好心機毒嘅。你有冇呢個經驗啊？當人騷擾你嘅時候咧，讀緊嘢嘅時候，咪讀到亂曬龍啦。佢就係啦。於是咧，狗噏都出埋啦，粗口都出埋啦。跟住話我哋撲街，佢自己又講粗口，狗噏狗噏，跟住俾我哋日日喺度追佢話你講狗噏咪得，我講撲街得人添，佢掠到佢冇辦法啦。我有時緊張會失音。連三次羞辱佢，好簡單，你八百人小圈子選舉產生，我三萬七千幾票零頗多過你，你同我講民意係咪先？冇社民連三次喺議會做呢啲衝擊，老實講，佢哋仲過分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所以我哋寧願犧牲自己，知唔知？燃燒自己照亮別人啊！大佬幾淒涼啫～前日喺兩個電台節目，琴日啊仲好笑啊！前日做兩個電台節目，冇計啦，焗住去咪升到中文台，另外一個叫1450，咁有個節目晏晝嘅，哇放啲電話入嚟，全部都係即係維園阿伯就移民咗你呢、這個即係三環線，幾乎係想講粗口鬧我，你我流民啲流民嚟嘅，我哋城市一個鬱字嚟嘅。三點水石流嘅，個流民啊！你啲流民所謂喺議會裏面掟蕉，上次揾個好似有條茂利打電話嚟，佢話黃毓民，你都窮途末路啦，走嚟温哥華。我阿叔，我同你一樣喎，不過你早過我哋喎。祖国形势大好，呢啲反中乱港嘅一定会受到历史嘅惩罚、人民嘅审判。哇！我翻咗大陆，我阿叔，你英文又唔识讲，同你啲仔啊沟通唔到，跟住攞加拿大政府救济金，日日闹加拿大政府，又话中国如何伟大，你翻大陆啦，我话。喂，你一样有呢啲维园阿伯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移民去咗温哥华咁样。有啲移民嚟咗三藩市啊嘛，係嘛？即係我哋要俾啲友鬧到趴喺度嘅，香港啊，而家好啲咯。即係其實啲人係咁習慣嘅啫。初初掟蕉嘅時候又做民意調查，又喐我哋啦，係跟住又寫信去立法會秘書處投訴我哋啊，話有廿七個投訴啊，鬧我哋啊，話我哋掟蕉，叫我哋辭職啊，唔好做啊，係嘛？丟架咁。咁跟住報紙一登咗之後，跟住寫文連嗰啲 fans 就又寫信去立法會投訴佢啊。結果出嚟嘅數字，幾百個投訴之中，有200多個係支持社民聯嘅，咁我唔好做啦呢啲，係咪做嚟做咩啫？大家鬥曬馬啫嘛，你實輸俾我嘅，係咪？我都未吹雞我啊，係咪？我都未喺個電台度講，喐佢，我都未。而家好貴噶嘛，而家唔係好
使噶，嗌喐佢咁自然喺網上就已經有人去喐佢噶啦嘛，即係咁樣嚟噶，所以好 high 嘅。而家我哋法號司令係一個，即係喺個互聯網虛擬世界嗰度法號司令嘅，知唔知啊？佢哋好多人唔明呢個道理嘅。其實呢個係第二心同精神一貫，好似我同你哋一樣啫嘛。你喺 LA， 我喺香港，我哋係第二心同精神一貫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喺個議會裏邊所做嘅嘢，即係你慢慢經過時間，即係長下，即係一落啦，做多幾單之後咧，佢哋慢慢慣嘅，你知唔知？跟住我哋做嘅好寂寞嘅喎，好似我哋嗰日第四次答問大會，啲記者嚟嘅啦，我要問聽日搞咩啊？我聽日搞咩？仲要話俾你聽，咁嘅咯喎，我嚟呢度。今次是休會放假，立法會要到十月中才開會，但是九月中就啲 panel 啲事務委員會就要開噶啦，咁其實九月中就要開會噶啦，咁啊，但九月中啲有啲就仲係休假未翻，有多數去咗旅遊噶啦，而家啲立法會議員應該全世界都有噶啦，周圍嗰啲尤其是有錢嗰啲咧，咪攤世界啦，係嘛？咁我哋都係，不過唔係攤世界，嚟捱世界啫，係嘛？他們已經在計算中央政策組有哪些，我們有很多，即我們都有無間道嘛。特首施政報告那天，因為第一個大會，即立法會復會第一次大會，就是特首發表施政報告，那些人已經在那裡幾乎要裝偷聽電話，即九十幾樣，你查一下我們社民連到時會搞什麼，現在已經在研究對策了，大佬幾好啊，等他養成習慣，成日壓力是吧？你第一次做的時候被人罵了，那天我都不知道為什麼不聽招，後來原來是長毛拿了四隻招進去，那我們做什麼？我問他不知道自己知道條香蕉是這樣的，長毛是很瀟灑的，然後拿了一盒蛋，我好的蛋好的扔他，那就拿了他一進去就拿著一隻蛋，拿著一隻招就走過去，曾蔭權那裡，你知不知道多少隻招啊？坐一輪，跟住俾人趕出去。點知呢個曾玉成咧就未慣啊，因為佢第一次做主席，見到咁嘅場面，佢都預咗你會搞事噶啦。梁國雄議員係咁兩個，跟住俾咗兩分鐘佢，咁但係長毛唔夠稿啊，嗌嚟嗌去嗰兩個口號，鳩屎唔鳩人，咦？你仲唔趕我走？鳩屎唔鳩人，鳩屎係咁幾淒涼，以前俾人反彈兩腳踢咗出去，今次第一次死啦，喂，仲未趕。大會我都未起身，我在坐在座位上，雷曼苦主跳樓死特區高官攞勳章，天理何在，就指令我走出去，我都未起身，跟住周玉成就我都未完，你出去，我大佬我出去你就下次我喝他的了，我站起身，跟住他叫我出去我去廁所，我下次喝他了，我一定，你知不知道幾厲害，到後來那次已經我們一起起身就已經喝，所以曾玉成最常講嗰句説話就係砌梁，呢個人辯才無礙，你明白喺成個民建聯裏邊辯論能力最強嘅，叫我坐呢個位，成日講嗰句就係黃毓民議員、梁國雄議員、陳偉業議員，成日就講呢句，因為做咩講啊？梁國雄議員、黃毓民議員、梁國雄議員，哇！你真係幾開心啊！真係，係嘛？所以我哋真係有啲功勞嘅，講一講一些微貢獻俾張庭。有時都做棟篤笑啫嘛，其實都唔執著啫。我哋原則梗係執著啦，我哋技巧嘅，將我哋好多時俾人揼，我哋都一笑置之嘅，好多鋪啦，由低温到而家，係咪先？如果你驚呢樣又驚嗰樣又驚，唔使做啦。我哋黨內有一兩個啫，多好。喂，琴日好似過分咗啲啊嘛，我邊份過分啊？我成日不斷同啲人洗腦，佢覺得咁樣未算嘅，你知唔知？唔係嘅，呢個好大鑊嘅。你黨內開會咧，我哋一開執委會有啲人話：喂，琴日鬱敏好似真係過分少少喎。咁我對個黨嘅形象，我係咁講呢啲嘢嘅。而家我哋已經養成一個，即係已經有一個傳統。我哋三條友入邊搞事咧，啲人又拍手掌，跟住附和，跟住然後開會嘅時候，啊，你做得唔夠啊！嗱，你先要喺黨內形成了这些共识，这个是一个抗争，没有抗争。